Hello，大家好，華佬。咁啊，開箱呢隻斯高達啊，睇下啲溫雅件先。呢隻斯高達咧就係2026年新推出嘅版本啦。對上一隻咧就係你見到佢溫雅上面寫嘅年份咧就係2020年，咁咧就大約係2021年推出啦，就5年前啦。呢個就係佢之前嗰個版本啊所出嘅嗰套件，呢堆咧個內容咧都係同之前個版本一樣嘅。今次推出呢個版本咧，2026 version 咧，即係失線之魔女啊！呢個版本咧就有呢啲新件 show 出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灰色啦、白色，咁啊呢兩個咧都係為咗頭部啊嗰啲 pass 而推出嘅，咁啊兩個細個。同埋張貼紙，咁呢度咧就加埋唔算太多新件啊，呢啲咧都係生產自佢呢度 mark 咗2025年啦。新件就係呢堆啦，呢度咧都同大家期望差唔多啦。咁啊，之前睇過佢嗰啲宣傳圖片，都唔係話太多新嘅配件嘅。咁我哋組起佢先。好，掃咗到一半咧，就睇下佢啲新件咯。佢嗰個原本咧就係嗰個大眼仔細嘴嗰個頭啦，咁啊遮住嗰個高達樣啊。新版本咧佢就俾咗呢個啦，嗱，高達嘴，跟住眼罩，然之後佢個眼睛啊同埋嗰個嘴巴。咁呢套件換埋之後咧，其實佢就係代替原本呢粒第一個版本嘅嗰隻眼。呢度咧可以用埋佢張貼紙咧，就換咗眼睛嗰度嘅。咁咧我就會貼啦，因為貼完之後佢嗰個兩個眼睛嘅監視器咧就反光就 sharp 啲嘅。呢個搞掂咧就攞翻之前個頭啦。佢咧就換嗰個 pass 咧都係幾煩嘅。你呢度咧要佢冇一個好快捷嘅方法啦。呢度咧就要拆開佢，跟住咧就將前面咧面上嗰個 pass 就拆咗落嚟咧，就要換呢個啦。喂！但係咧，你呢度對比下咧，其實佢舊底嗰個大眼仔嗰個 pass 咧，其實係細粒過，佢細粒過拆咗佢個面具嗰個表情，即係嗰個雙箭嘴高達樣咧係大嚿啲嘅喎，睇落呢個係咩玩法？明明佢大眼仔先至係面罩嘛，咁呢個可能係佢模型構造上面嘅限制啦。呢度裝翻佢先，嗱呢個咧就係新嗰個面相啊，呢度咁樣睇有啲異色感覺，大家覺得如何咧？好，跟住咧就下一個咧就裝個盾牌啦。盾牌咧呢兩塊就係破損形狀，咁佢咧仲有另外一個，佢就終於個盾牌都幾特別㗎，佢唔係俾貼紙你即係搭完嗰個破損咁就算啦，佢呢個咧就真係一塊分件咗俾你。如果你有心機嘅數組人士都可以呢度咧就做下少少舊化洗圖啊，咁佢呢度做咗啲磨砂啊、破損啊、鞋面俾你，跟住自己可以洗圖佢啦，又或者舊化佢啦，就做靚少少，即係大家可以按住自己喜好去搞啊。咁跟住呢度咧，呢條咧就係舊底嗰個 pass 嚟嘅，咁你就取決自己想裝邊個盾牌啦。咁啊呢度示範就裝嗰個戰損版出嚟。咁如果各位唔中意嘅話咧，就自己自行裝翻你原裝嗰個冇穿冇爛嘅盾牌。咁呢度咧就咁樣啦，我就覺得都可以預測嘅，都還可以嘅，唔好裝太實咯，都拆到嘅。咁但係常識玩家就唔建議啦，始終都係咁樣拆一拆就有風險啊。咁另外咧呢個裝落去手臂上面嗰個支架咧，佢都唔同嘅。佢原本嗰個咧就係一個 C 字形啦，可以扣住成個手臂。佢呢個咧就喺側邊嘅話咧，就會有少少打斜啊，向前扣嗰個感覺啊。咁呢個可以試下呢個窿咧裝上去咧，佢就變咗向前啊。側邊如果咁睇就係咁樣。咁呢個咧就唔同角度嘅盾牌啦，大家都係按照自己嘅喜好裝嘅。呢個咧就係原裝支槍個 pose 啦。咁呢個可以呢個係俾你掛鈎裝上去嘅。咁樣點樣用咧？佢俾咗個新嘅右邊嘅側裙板出嚟啦。佢就多咗兩個鈎仔咧，就可以俾你揭開呢度嘅。佢就有一條，你呢個要裝咗先。
佢咧有個波 join 咧就可以直接咧壓翻呢個上去，咁佢就係其實佢就係咁樣掛槍嘅啫，你可以成組嘢拆落嚟慢慢砌嘅，咁佢就好似好有心嘅俾你冚翻前面過啦。大概咧佢嗰個側邊咧，即係你咁樣睇支槍咧就咁樣掛喺度嘅啫。然之後佢就會俾多另外一個 pass 你咧，就係一個三腳架啦。呢個三腳架咧就係裝喺槍側呢度嘅。咁如果你想係掛腰嗰個狀態嘅話咧，你就要將呢塊咁樣裝喺度。咁其實呢度咧有個叫做 stand 或者佢係有一個吸盤唔知啦，咁佢總之有一個三腳架咧就晾咗出嚟，佢咧晾出嚟嘅原意咧就係頂住小腿呢塊嘢啊，咁佢就順翻住嗰個角度，我裝一次啊。咁咧我開頭咧見到嗰啲示範咧滿心歡喜咧，就睇下咧呢個係咪真係可以咧咁樣成個扣住呢個位啦，點知說明書上面就寫咧叫你避免接觸喎，即係其實咧佢只係咁樣，你見到咧嗱呢個三腳架咧只係咁樣掂住嘅啫，冇噶啦，我以為可以扣落去嘅，即係諗多咗，佢純粹咁樣掂住，仲提你咧唔好刮花添，佢呢個真係純粹一個做樣俾你睇咧，你呢個基本上其實可以冇接觸噶。只不過接觸落去頂住咧，佢就順翻住嗰個三角形嗰個位俾你咧，等你好似貼服啲啊。其實你最好唔好掂添啊，因為你上色嘅話就刮花咗。哇！呢個真係邊個天才設計諗出嚟？即係咁樣，我寧願唔掛咯，大佬又會刮花又成，即係上色嗰啲點搞？好，然之後拉埋上一版啊，即係2021年推出嘅嗰款絲巾揼出嚟對比下。冇乜好對比，你由個頭下面咧數落去咧，全部嘢都基本上係一樣嘅。咁不過咧，你呢度睇落去咧，嗱，我打燈係啲燈望下先，啱嘅。你見到有明顯咧白色咧，呢隻有少少帶灰綠色，少少唔係咁白嘅。咁呢個你第一版咧，即係舊時電影版第一集嗰隻咧，佢就白好多嘅。嗰啲之前咩 animation 版嗰啲咧，咁樣佢唔係一隻純白色咁樣推出咯。咁你見到咧，你鏡頭下咧呢兩個都係有分別嘅。咁而呢個咧亦都係我諗對於素組派嘅玩家嚟講係好大嘅決策啦。咁你如果你中意係純白色嘅，咁我諗你可能買翻第一版。但係如果你話考慮咧，佢有個高達樣嘅。咁我就覺得你可以買翻呢隻啦。咁啊，嗱砌完啦，嗱可動啊、裝備啊嗰啲把玩咧，就睇翻我上一條片啦，應該擺喺資訊欄嗰度，咁你就 click 翻開嚟睇啦。咁我呢條片咧就純粹係比較下新出嘅呢隻絲巾揼咧，同埋之前嗰個電影版嗰隻最大分別嘅。咁啊頭先掃組嗰陣時你就睇咗啦，嗱頭盾啦，同埋呢支槍。佢嗰個掛呢個配色啦，咁其他都真係冇乜大嘅差異啦。咁盾牌咧，當然你可以選擇翻，因為佢有俾翻你嘅，你可以選擇翻冇爛嗰隻嘅。即係你如果你唔中意呢隻嘅話，你可以選擇翻砌冇爛嗰隻。咁佢冇爛就同之前嗰版咧亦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槍嗰個咧真係。我覺得好次要啊，好 minor， 完全唔係一個好重要嘅考慮因素。佢呢兩支槍其實都個樣係差唔多，即係純粹係多咗個三腳架咯，同埋掛腰咯，我覺得完全唔重要啦。咁啊，我即係俾我揀，我都係寧願揸槍嗰個狀態咯。所以嗱，都係個高達樣吸引我嘅。咁其中都係喺套電影入面一個最尾一個高潮位啦。咁啊，見到佢終於露出咗高達樣出嚟。咁今個月4月咧，高達就係呢兩個最大嘅出品啦，就包括阿里宙斯啊，同埋呢個失線之魔女嘅絲巾揼版本。最主要主菜就係佢嗰個高達樣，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啦，到底咧你中唔中意咧呢個有箭嘴嘅高達啦，定係你覺得買翻之前嗰隻絲巾揼好啲咧，定係完全不作考慮啊？不妨喺下面繼續留言討論嘅。咁啊臨尾啊都係許下願啦，都希望佢快啲咧繼續出埋呢個凱撒衛嘅版本啦、電影啦。咁啊睇埋第3集啊，如果有模型咧就快啲出啦。睇下佢之後電影第3套，咁啊呢個第1版、第2版、第3版會唔會心口變埋藍色？
咁啊齊晒咁多個版本嘅絲巾揼啦。咁啊睇完條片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有任何疑問咧都歡迎喺下面留言繼續討論嘅。我哋喺下條開箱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